準備3、2、1，大家好，歡迎嚟到港識多史 podcast 啊！咁今日咧係一個叫做即係講電影嘅一集啦，咁即係呢一個讀萬卷書啊，不如食乜嘢嘅一個環節。咁咧今日我哋揀咗一套，介紹先，我哋有 Brian 喺度，係，Hi，我係 Brian 啊。我哋今日講咩咧？講邊套啊？今日我哋係講一套都係 Netflix 嘅紀錄片嚟嘅，咁係叫做《誰是蔣鏡人》啊，越戰經典照片之謎。咁咧呢一套紀錄片咧係主要係講有一張好出名嘅越戰嘅相啦，叫做《戰爭的恐怖》啊，《The Terror of War》咁樣嘅。咁就係講緊一個女仔係9歲嘅女仔潘金福咧，咁就喺馬路度即叫做跑步啦，逃難咁樣，但係冇着衫嘅原因咧就係後面有啲炸彈炸緊咁樣啦。相信大家咧或多或少都會睇過呢一張相啊。咁但係對於邊一個人影呢一張相咧，近來有啲即係翻案嘅味道喺度啊。咁所以咧我哋就即係想講呢一套紀錄片啦。點解咧？其實佢成個過程咧同我哋做歷史研究係好相似，我發現亦都可以俾大家睇下做歷史研究去證實一樣嘢究竟要做啲乜嘢嘢啦，或者會有啲乜嘢考量咁樣啦。不如Brian 你講下，你睇呢套紀錄片之前啊，你覺得即係呢一張相重唔重要咧？我有睇過嘅，因為咧因為越戰咧，我唔知係咪我哋 Year One 啊，即係歷史係一個教授咧，佢係好喜歡喺一個1000係咪啊？即係歷史1000嘅課堂入邊咧，跟住我一路聽聞係啊，佢好中意嗰啲反戰嗰啲啊，即係 Peter Paul and May 啊，係啊嗰啲咁樣咧，即係所以咧，我覺得我唔記得咗我咪其中一員啊，即係去研究呢啲反戰嗰啲嘢，咁所以咧我應該係睇過嘅，一定，即係嗰幅相完全反戰小先鋒嚟嘅，你係啊，因為如果即係課大家，如果你對於越戰嗰個認識唔係好大咧，咁其實越戰即係美國都有份打咁樣啦。即係如果你睇過嗰啲咩阿金正傳啊啲，即係你會發覺阿金去完越戰之後打阿金正傳好啊，呢個打到係厲害咗咁樣啦。即係其實越戰就係一個即係美國參與咗去即係南北越嗰個戰爭裏邊嘅一個即係一個戰爭咁樣啦。咁但係去到後尾咧，因為美國係撤出咗嘅，因為美國本土個反戰即係嗰個情緒好高漲。咁而其中咧，即係呢啲相啦，即係唔限於我哋今日講呢一幅相啊。即係其實喺60年代尾啊，即係有好幾幅嘅，有個就係有一個咩越南警察總長就係槍決一個北越嘅間諜啊，定係特工咁樣嘅，即係好呢啲相咧都係因為佢傳咗翻美國啦，即係再傳咗翻西方世界咧，就引起咗好大嘅回響啊！即係對於戰爭啊，對於人命啊，即係有個好大嘅回響。咁所以咧就呢個咧就係啦，反戰啊，即係可以叫做係反戰嘅一部分啊！即係我就唔知大家點睇即係反戰呢樣嘢啊！即係或者我唔知你對於戰爭呢個即係越戰呢個，我唔知啊，水可能很深啊，但係可以即係輕輕地講少少背景咁樣啦，我覺得可以。好啊，咁不如我哋講下呢一張相究竟嗰個 story 係乜嘢啊？呢張相背後點解會發生呢一張相嘅故事啊？咁咧要講呢幅相咧，首先要講嗰個呢幅相係幾時啊？邊年邊月邊日咧？其實就係講緊1972年嘅6月8號啊。咁嗰日其實係做乜嘢？點解會有呢幅相出現咧？咁首先一開始咧就係即係越戰啦，就我哋講嗰個背景啦。咁而其實咧佢呢件事情係發生喺一個村莊嘅嗰度嘅。咁嗰度發生咩事咧？就係即係南越同埋北越就打緊仗。咁咧而北越咧就係成功佔領咗嗰條村莊啊。咁所以之後咧南越就派出咗一啲轟炸機咧，就係想即係轟炸嗰條村莊，即係轟炸北越嘅軍隊咁樣啦。咁但係與此同時咧，就有一啲平民咧，同埋南越嘅士兵咧，就一齊撤出緊嘅，即係就向攝影師，即係你後嚟睇到攝影師個方向。因為咧，如果你睇翻嗰幅相咧，佢係大家都沿住一條主要嘅通路啊，即係主要嘅道路。就向住南越嘅一個叫做 checkpoint 咁樣啦，即係一個哨站、檢查站咁樣嘅地方，係撤退緊嘅。咁咧，似乎就係南越嘅機師啊，
就犯咗一個錯誤，就係佢誤以為嗰班衝出嚟嘅平民同埋南越嘅士兵咧係北越嘅人，咁所以佢就將嗰啲轟炸，即係佢就將嗰啲叫做咩啊汽油彈啊，即係嗰啲汽油彈咧就抌咗落嗰班逃難緊嘅人嗰度。咁於是一炸咗落去咧，就有即係包括你喺相片入邊見到嗰班細路啦，咁同埋即係嗰個裸體嗰個小女孩佢嘅一個表弟啊，咁佢個表弟咧就係之後再影到嘅，就係俾佢阿嫲抱住咗嘅，即係嗰個表弟咧就應該喺嗰幅相發生咗之後，可能10零分鐘已經死咗噶啦。即係佢哋就捱唔過，咁有啲平民係喪生啦。咁而同一時間咧，就有一堆攝影師啊，因為呢幅相係有被影低噶嘛。咁所以其實當時係有好多嘅 source，就包括咗咩咧？就包括咗影咗呢幅相，即係多年以嚟啦，被稱為影咗呢幅相嘅嗰位越南裔嘅攝影師啦。咁就叫做 Nick Wood 啊。咁佢黃公Y啊，或者叫佢黃公偉咁樣啦，我當係。咁即係始終個。叫做 Nick 啦，咁我咁樣簡單啲啦。咁而同場咧就仲有幾款人嘅，就包括即係美國嘅 NBC 啦。咁啊 Nick 咧係屬於即係美聯社啊，就係 Associated Press 啦。咁而除咗即係相之外咧，仲有一個好重要嘅 source，因為會提到就係英國嘅 ITN。咁英國 ITN 係拍咗片嘅。咁而呢一個係一個非常重要嘅 source，一直會講到啊。咁咧，所以就形成咗一個咁嘅狀態咧，就有好多個攝影師喺度，而當中咧亦都有即係外國嘅攝影師啦、越南裔嘅攝影師啦，仲有一啲越南本土嘅，即係例如可能係軍隊嘅攝影師，同埋一啲 freelancer， 即係所謂一啲特約嘅攝影師。咁喺一個咁嘅狀態之下咧，就形成咗咧，究竟邊個影咗幅相啊？即係當然啦，長久以嚟大家都冇質疑過呢個問題，就係阿 Nick 係影咗呢幅相，佢亦都憑住影咗呢幅相贏咗普立茲獎，即係名成利就啦，可以咁樣講啦。即係特別係一個反戰嘅一個狀態之下，佢就得到咗即係名氣啦，得到咗好大嘅一個即係點講，即係可能係唔單止係名氣啦，甚至係佢作為一個傳奇級嘅攝影師啊。即係唔需要多啊！你影一幅咁樣嘅相就已經夠啦，咁樣夠佢玩一世咯，係嘛？即係我哋而家後來睇翻，係啦，一世啊！因為佢已經玩咗50幾年啦，即係72年影嘅相，佢已經至少玩咗50幾年。咁咧，而呢一幅相咧，亦都係因為佢嗰個即係當然啦，佢嗰個取景好啦，因為嗰個途中你影到嗰個裸體小朋友，點解佢要裸體咧？其實就係因為嗰個汽油彈咧係燒傷咗佢嘅背脊。咁樣應該就係將佢啲衫都燒埋咗，即係溶咗落個背脊度，咁所以佢就除咗件衫，咁咧就即係所以就佢就裸體咁樣啦。咁而家你見到有啲細路都係喊緊嘅，咁佢亦都係即係一路由啲士兵掩護佢哋就向緊攝影師，即係南越哨站嗰邊嘅方向、檢查站嗰邊嘅方向咁樣撤退。咁咧嗱個背景就係咁樣啦，即係影咗呢幅相嘅人。得到咗一個獎，就係即係普立茲獎，一個傳奇嘅攝影師。咁而佢亦都成為咗一個即係好厲害嘅人啦，即係後世稱為。咁點解會有呢一套 Netflix 呢套紀錄片嘅出現咧？嗱 Netflix 係勇敢噶，即係我需要講啊，即係投資落去呢一個紀錄片度。係嗰個佢即係佢呢個成個過程起碼做咗2年啦，即係就咁睇嗰套紀錄片。咁呢個紀錄片係點樣誕生嘅咧？嗱，其實佢講緊係今年年頭先出嘅啫，即係仲係好新嘅呢個故事。即係如果大家 search 嗰啲新聞咧，全部都係2025年嘅。咁發生咩事咧？就係咧，原來係一路以嚟啊，喺越南嘅攝影行業啊，即係越南攝影界裏邊咧，都流傳緊一個消息咧，就係話其實 Nick 係冇影到呢幅相嘅，即係影到呢幅相嗰人唔係 Nick，咁係邊個咧？咁一路都流傳緊咧，其實係屬於一個越南裔，即係當時在場嘅一個 freelancer， 或者即係唔係美聯社，唔係 NBC， 唔係 ITN， 而係一個普通嘅越南攝影師咁樣。咁呢個係一個流傳嘅啫，咁直至到去呢件事係點樣發生咧？就係一開始咧就係由嗰度Netflix 嗰度紀錄片入邊咧，佢就有一個
叫做獨立嘅一個攝影師啦，叫做 Gary 咁樣。咁佢就收到一封 email。咁呢封 email 咧係由邊個寄俾佢咧？係由當時啊，即係1972年美聯社入邊嘅一個 staff， 即係喺越南嘅一個 staff 係寄出嚟嘅。咁呢個 staff 就叫做 Carl 咁樣啦。咁啊 Carl 咧就係佢嘅工作係負責啲乜嘢咧？佢話佢嘅工作咧就係將嗰啲嚟嗰啲菲林即係用完啊曬咗出嚟之後咧，佢就會做翻分類嘅。即係佢就會記翻哦，例如呢一卷菲林係阿 Jack 影嘅，跟住佢就 mark 翻低。哦，嗰一卷嘅係阿 Peter 影嘅，佢就 mark 翻低咁樣。咁特別因為佢哋用咗嗰啲相咧，佢要 mark 翻嗰個出處嘅。咁佢哋就 mark 咗嚟呢幅相係阿 Jack 影嘅。咁咧佢就會將跟住即係就係一個咁樣嘅一個落翻 credit 咁樣咧，就會翻係啦。即係佢咁樣就 credit 咗佢啦 archive 咗佢咧，就會翻去即係美國嗰邊，即係或者翻去西方世界就出版咁樣嘅。咁所以其實佢咧係知道呢幅相咧係邊個影嘅，或者至少佢知道呢幅相唔係邊個影嘅。咁佢喺個 email 就講咧，佢其實將呢個秘密咧收埋咗好多年啦，即係都50年啦咁樣，埋沒良心。佢係啦，臨死之前都要講翻呢件事出嚟，就係發生咩事咧？就係當時啊，其實佢哋收咗呢幅相啦，即係當然佢哋影完嗰啲攝影師影完，俾個菲林，跟住 office 嗰邊晒翻出嚟，然後咧佢哋覺得呢幅相可以用，而當時佢哋嗰個叫做話事人啦，就叫做 Horsfast。咁 Horsfast 咧就係一個都頗為傳奇嘅攝影師咁樣啦，同埋好有權力啦，就係呢個係啊權力啦，即係佢已經佢喺即係佢喺呢件事發生之前已經靠影戰地攝影咧，已經攞過普立茲獎噶啦，即係一個即係相當有名氣，亦都係即係有權力嘅一個攝影師啦，或者一個已經去到一個主管咁樣。咁呢個主管就話：呢幅相正，即係可以用呢幅相。咁而佢就指使阿 Carl 咧，就將嗰個攝影師嗰個即係邊個影呢幅相嗰個位咧，佢改做阿 Nick 係啊，就寫係阿 Nick。咁而佢本人阿 Carl 本人就知道其實唔係阿 Nick 寫嘅。咁但係佢聲稱因為佢唔想同 Horsfast 即係唔想同阿頭係爭執啦，而佢亦都要維生咁樣，即係佢都要養家啊。咁所以佢哋就落咗阿 Nick 嗰個名。咁而後世亦都知道咗。就係阿 Nick 影呢幅相啦，咁樣，咁佢又覺得我唔想再即係收埋呢個秘密啦，咁所以佢就 email 咗阿 Gary，咁咧就促成咗呢一個即係呢件事嘅發生啊，就係去由 Gary 開始咧，即係呢一班嘅 director 啊，呢班 producer 咧，呢班 Netflix 嘅紀錄片人員咧，就開始去追尋呢一個故事啊，咁啊。具體要點樣追尋咧？但係呢個就係一個問題啦。咁而家我哋首先知道咗第一個問題咧，就係阿 Carl 咧係聲稱阿 Nick 咧，即係阿 Carl 聲稱咧就係阿 Nick 並唔係影嗰幅相嘅攝影師。呢個係第一個 claim 啦。咁我哋做歷史，我哋知道有一個同現世流傳緊嘅說法，唔同嘅說法。咁但係具體咧係點樣去證明咧？有一個即係我哋。做歷史一定要有啲叫咩 inspiration 啊嘛，即係一定有啲靈感來源，我哋先可以去追查一個故事。如果唔係，我哋無厘頭唔會真係追查一啲我哋認為已知係歷史嘅故事噶。即係我哋唔會突然間諗2014年嘅世界盃冠軍係邊一個，我哋追查下先，唔會咁樣噶嘛。即係我哋唔會突然間開個咁樣嘅 file 啦。咁好啦，我哋收到即係假設嗰個我哋係 Gary 啦，收到呢個 request， 我哋要追查呢件事啦。好，我哋即係問下 Brian 先，雖然我哋之後知道答案啦，或者第一件事要做嘅嘢，或者第一件事會做嘅嘢係乜嘢嘢？你覺得？即係港識多史收到呢個 request 啊，我哋好有人想我哋追查呢個，即係呢張咁嘅 The Terror of War 嘅相嘅真係攝影嘅人係邊一個咁樣？我哋第一件事要做啲乜嘢？你覺得？第一件事咧，首先就要確認下。我覺得首先，因為呢個說法係單方面嘅，即係我覺得佢都清楚，我覺得 Carl 好清楚佢個說法係弱勢，即係佢係單方面。係佢都做媒體啦，係嘛？係啊，因為你經過咗呢幾十年咧，因為其實阿 Nick 影呢幅相嘅呢個說法咧，係除咗有即係美聯，一定係美聯社後世佢哋 archive 一定係100% 係寫咗係 Nick 影啦。係啊，咁呢個已經係不能夠逆轉啦。咁另外其實當時亦都有好幾個所謂嘅人證啊，即係包括另一個好出名嘅攝影師就叫做 David Burnett 咁樣啦。咁佢亦都當時喺嗰個場嗰度嘅。佢就話咧，佢聲稱咧，佢睇到阿 Nick 去影嗰幅相。咁佢個說法類似就係話，
佢換緊菲林嗰陣咧，應該阿 Nick 就影咗我幅相啦，即係佢冇講到好死嘅。係咁但係唔單止係佢嘅，即係仲有幾個人都咁樣講，就話係佢影嘅，即係阿 Nick 影嘅。咁呢個就係即係首先我哋要睇翻嗰個證據啦，即係現世嘅證據先，因為係啊，現世暫時有啲咩啊？咁有啲咩 source 可以揾到啊？即係包括當時有啲咩人喺嗰度咧？咁有啲咩流傳咗嘅證據咧？咁嗰啲係第一點啦，我覺得第一點可以去試下。你呢個想法咧係一個非常之好嘅歷史人啊！我哋知道第一點要做就係查下現世嘅證據先啦。但我諗嘅我嘅第一點咧係收咗訂金先，即係但係你要我哋搞呢壇嘢應該搞2年啊嘛，即係我哋應該第一咧係。我哋先揾 Netflix， 先揾 Netflix， 係一定係先揾 Netflix 拍呢一套嘢。呢壇掂，或者有壇咁嘅嘢，想唔想影咁樣？係啦，我哋先收訂金，可能 let's say 呢壇嘢可能最尾值300萬，咁我哋收翻70萬先啦，係咪合理啊？係咪？美金喎，美金要有人工噶嘛？成壇嘢係，其實呢壇嘢係好貴噶。你之後睇佢做呢個追查咧，又飛嚟飛去，然之後又揾到多科技去幫手，又即係有幾個 staff 咁樣，你所有成本係好貴嘅。咁但係唔緊要，呢個真相咧，我覺得係值得呢一個價錢嘅。咁好啦，除咗收錢同埋 Brian 講嘅睇翻現世嘅證據之外啦，咁其實咧有幾樣嘢咧係阿 Gary 係做咗嘅。咁第一樣嘢咧就係揾翻晒所有在場嘅人，嘗試揾佢做訪談先，即係口述歷史啦。咁第一個要揾嘅人咧，即係我係 Gary，我第一個要揾嘅人咧。咁梗係揾 Carl 先啦，因為佢係吹哨者啊嘛，佢會聲稱自己有一個真實歷史嘅版本。咁我哋知道咗舊有版本係 AP 嘅版本啦，咁我哋知道咗要知道埋 Carl 個新嘅版本係乜嘢啦。咁然之後 Carl 亦都會順帶俾一啲人證佢嘅，即係例如佢會話當日在場影呢一張相嘅時候咧，有啲乜嘢記者喺度，即係例如 NBC 有乜嘢記者喺度。跟住 ITN 有乜嘢記者喺度，有啲乜嘢獨立嘅人員喺度，咁我哋知道有啲呢一組人啊，咁你就逐個去問啦。咁喺呢個過程裏面咧 ，Gary 係撞咗好多板嘅，因為有好多人，包括即係啱啱講嗰幾個傳奇記者都係唔願意受訪啦，因為佢哋會損害咗佢哋嘅利益啊嘛。雖然我唔肯定佢哋係咪幫 AP 做事啊，即係可能佢哋係 NBC 都唔肯定，但係同佢哋以往嘅講法係有相衝嘅時候咧，即係會證實咗你嘅人係。即係點啊？人品唔好啦，或者係會講大話嘅人啦。咁所以大部分嘅西方記者同埋 Nick 咧，都係唔願意接受訪問嘅。即係所有人都唔願意接受訪問，除咗 Carl 自己，同埋佢好似揾到1-2個嗰啲收音師去受訪啦。咁第二個佢會諗去揾嘅人就梗係嗰個，即係嗰個相中嘅主角啦，嗰個女仔啦，阿金福啦。咁但係金福佢之後揾翻咧，即係佢又揾翻金福以前受過訪咧，就係講緊嗰張相嘅 moment 啫。佢得9歲，而且佢嗰個戰場嘅環境太混亂啦，佢又受緊傷啦，咁所以其實佢見到有人影佢相，但佢認唔到係邊一個人影佢相。咁然之後由於佢都受緊傷啦，咁之後佢嗰個故事就係講緊阿 Nick 係會車佢哋去醫院噶嘛。佢都唔知啊，因為佢暈咗啦，係佢之後嗰啲叔叔或者係嗰啲親人同佢講翻，佢先知道呢一個故事。咁所以雖然有個主角喺度，但我哋問佢冇用嘅，原來佢受緊傷暈咗咁樣。咁好啦，口述歷史嗰度好似即係撞地板啦。咁然之後，咁佢仲要揾一個好重要嘅人嘅，即係喺口述歷史嗰度就係揾翻，即係既然我哋知道唔係 Nick 影啦，唔係如果唔係 Nick 影啦。咁一定有一個人影噶，咁個人係邊一個咧？咁所以佢就要揾呢一個人啦。咁喺呢一個 moment 咧，佢用咗一個，我覺得係幾多方法嘅，幾多面嘅方法嘅。第一個方法就係透過嗰啲越南老兵啊，即係嗰啲所謂老兵，即係老記者啦嘅一個聚會嗰度諗下，究竟呢啲人裏面嘅圈子有冇人係知道係邊一個咧？咁樣跟住，即係因為佢嗰個阿 Carl 嘅太太咁啱就係越南人啦。即係同呢啲咁嘅越南老兵有啲 connection 嘅嘛，咁就可以問呢個咁樣，問完之後咧，最尾佢哋得出咗一個名嘅，就叫做阿毅嘅，嗰個真係攝影嗰個人咧，佢哋認為係叫做阿毅嘅一個 freelance 攝影師咁樣。咁但係要揾翻阿毅出嚟咧，都唔係咁容易喎，因為都隔咗好多年啦，你唔知佢有冇過身啦，仲有冇活躍喺呢一個圈子嗰度啦。
咁所以佢哋就可能有啲人喺 Facebook 嗰度揾啦，有啲人喺唔同嘅渠道自己散播度揾啦。咁我揾下咧，最尾咧係有個阿毅個女嘅，應該係嘛？就係聯絡阿 Gary 就話：我就係你要揾嘅人個女啦咁樣。咁然之後咧，佢真係喺越南嗰度咧就帶佢去揾翻阿毅呢個人。咁阿毅嘅攝影，即係佢就係真正嗰個攝影嗰個人啦。咁就問翻佢一啲好 details 嘅位啦，就係同佢對翻一啲當日嘅細節啦。例如一個細節咧係幾，我覺得係幾關鍵嘅，就係 Nick 聲稱咧係嗰個第一張相影嘅時候咧，係嗰個阿嫲抱住個細佬跑過，然之後咧就嗰個金福咧就喺後面跑啦。咁佢嘅時序係咁樣。咁但阿毅嘅時序咧就唔同，阿毅嘅時序咧係應該係金福喺前面跑過先，之後先係阿嫲喺後面跑。咁佢哋就得出咗一個唔同版本嘅說法，佢哋可以去驗證邊一個人係真，邊一個人係即係真係攝影嗰個人啦。至少一個方法。第二個方法咧，第二樣嘢佢要問嘅咧就係你當日用乜嘢相機？咁我唔係好肯定佢嗰部係咩啦，係50mm 嘅一部菲林相機啦。阿毅聲稱佢係用 Pentax 啊，佢係用 Pentax 係。咁係一個50mm 嘅鏡頭啊，咁我就咁睇個樣咧，係有少少似一啲好基，即係佢類似有少少。如果大家知道 Pentax 呢個牌子咧，同埋佢有一部好基本嘅款叫 K1000咧，即係你當類似係嗰啲款啊，我唔肯定係咪 exactly 一樣。咁而阿 Nick 咧就係聲稱佢使用Leica 嘅 Leica 同埋用35mm 嘅鏡頭。咁佢聲稱佢當時除咗有 Leica 之外咧，佢仲有一部 Nikon 喺手嘅。咁嗰部 Nikon 咧，佢聲稱咧就係佢阿哥用過嘅機，係啊。咁佢呢度少少補充就係 Nick 嘅阿哥咧，亦都係一個攝影師嚟嘅，但係就係幫 AP 即係幫美聯社做嘢嗰陣就係即係啦，即係殉職咁樣啦。咁佢就聲稱佢有兩部機嘅，咁一部 Leica，一部就係 Nikon。呢個都係一個關鍵的 detail 啦。咁一陣可以講下。咁阿毅就係用 Pentax 嘅，係啦，肯定用 Pentax 嘅。咁但係咧，我覺得呢度有個位好有趣嘅，即係咧嗰啲美國人啊，同埋阿 Gary 咧喺越南度揾呢條友揾咗好耐啦，但係最尾發現咧，原來呢條友係住加州，即係其實佢哋好近嘅，佢哋所有人其實個距離好近，但係唔知點解咁啱要喺越南探親嘅時候先揾翻佢，跟住又喺個越南好踎兜嗰啲。係咪嗰啲寮屋附近同佢攝影好似好有風味？好似講到我開頭以為呢個人咧係喺越南嘅嗰啲貧民區，或冇貧民區一啲平民區域嗰度繼續生活到而家啦咁樣。原來唔係，原來呢條友係住加州，即係住一間都正常靚嘅屋咁樣。咁呢個係即係 unexpected 啦，對我嚟講咁樣。咁啊，真係揾到呢啲咁嘅證據啦，真係揾到真係阿毅啦。咁咧，佢就同阿毅做訪問啦，去咗加州佢嘅屋企啦，咁同佢個女啊，同埋佢個仔啊做訪問啦。佢個女嘅訪問咧，我覺得係真係好點講咧，好有紀錄片嘅一個特色，就講佢個女好即係喊晒口咁樣講，佢阿爸受咗好多委屈啊。即係好多年咧，佢阿爸呢件事都揞住咗啊，覺得應該咧呢個 credit 咧應該係俾佢嘅，佢自己都覺得佢喺阿爸咧，同埋佢阿爸咧，即係呢個訪問做完之後就中咗風，咁所以佢再接受訪問嘅時候咧就更加感觸啦，就覺得阿爸都可能就嚟唔得啦，呢個 credit 再唔俾翻佢太慘啦呢件事咁樣。但係我覺得佢個細佬嘅，即係佢嗰個仔啊嘅訪問咧，先係。我先係點講夠貼乎現實啦，好精警啊！佢問嗰啲Gary 就問佢啦，咁你記細個對呢張相嘅記憶係乜嘢？細佬就話咧，我喺個雪阿爸咧就喺AP 嗰度攞咗張相翻嚟，因為 AP 咧就晒多咗一張，就俾你啦咁樣。咁咧阿毅咧就將嗰張相咧就貼咗喺佢屋企個雪櫃嗰度。咁咧係反轉咁樣貼嘅，因為咧即係可能個畫面有啲殘忍啦，而佢兩個小朋友當時仲細啦，唔想太影響佢哋咁樣啦，咁但係細佬好好奇，咁啊偷偷地睇睇，跟住就黐翻落去咁樣。咁家姐咧見到細佬睇，佢偷偷地睇，跟住又黐翻落去。最後咧係個阿媽咧見到，喂，點解有張咁嘅相㗎？跟住就撕爛咗，就掉咗落垃圾桶咁樣。咁佢細佬就話咧，阿爸咧就好唔開心啊，因為張相冇咗一個即係所謂嘅證據去證實張相係佢影啦。跟住就自此就同阿媽嘈交，直至到佢哋兩個離婚啦咁樣。呢個係一個即係少少嘅笑位啦。然之後佢細佬即個仔就話：
呢件事對佢嚟講咧，即係對細佬嚟講係唔重要啊，因為佢只係知道呢張相係佢阿爸影，但對佢阿爸嚟講咧，呢個就係佢成世人嘅一個成就啊，一個要爭取嘅東西。呢個好重要，即係其實好多人眼中，即係其實對我同你嚟講，呢張相係阿 Nick 影定係阿毅影，對我哋兩個嚟講不痛不癢啊，係咪？因為佢冇改變到個歷史嘅 context 啊嘛，即係南越軍隊都係唔小心炸中自己友，跟住都係有個小女孩金福受傷，然之後跑向記者，最後係送院，最後幸運冇事。呢個歷史嘅 context 冇改變到嘛，所以對我同你嚟講係不痛不癢。邊個隱影對我哋嚟講冇所謂噶，唔影響我哋做即係研究呢段歷史噶，或者我哋睇呢段歷史噶，唔影響噶。但係對當事人嚟講係就係成世人嘅事啊！哇，呢個我突然間覺得好沉，即係呢下好重啊！我覺得呢下係應該要，所以我嗰下就突然間係應該要幫佢討翻個公道咁樣。咁好啦，我哋知道咗即係我哋相信呢套紀錄片嘅視覺啦，相信唔係 Nick 影噶啦，係阿毅影噶啦。咁我哋應該要點樣幫佢去攞翻個視覺，即係攞翻個話語權咧？咁樣咁就要由阿毅嘅身世講起咯。阿毅嘅身世其實都即係雖然 Nick 嘅身世好離奇、好神奇、好傳奇，但阿毅嘅身世我覺得都好特別啊。佢都厲害嘅。首先咧，要講佢咧。嗱，其實阿毅咧，嗱當時啦，即係當日啦，佢係一個所謂嘅 freelancer 啦。咁其實要講翻當年啊，即係喺呢一個，如果你做戰地攝影啦，喺越南咧，咁其實有幾款人嘅。咁首先就係所謂嘅外國攝影師啦，即係嗰堆美聯社啊、NBC 啊，係啦。咁嗰堆人咧，即係根據嗰個佢哋喺紀錄片入邊睇到咧，佢哋嘅生活係超現實啊！即係佢用 surreal 呢個字嚟講，就係佢哋日頭係會喺戰場入邊嘅，就係影呢啲咁嘅相啊。咁而但係一夜晚咧，佢哋就會翻去安全嘅地區，可能係喺酒店入邊食飯，或者去酒吧飲酒。係啊，即係佢哋嘅日同埋夜咧，係可以同嗰個戰爭係切割到，係完全係即係極端到不得了嘅。咁呢個係佢哋嘅生活。佢哋每日朝頭早就會去揾呢啲咁嘅戰爭去影，然後夜晚佢哋就走，即係就走啦，翻去安全嘅地方。咁呢個就係嗰批外國人啦。咁然之後咧，就會有一啲例如好似阿 Nick 咁樣咧，係非常少數嘅。佢係一個越南人，但係咧佢係為呢一堆嘅外國公司直接做事嘅。咁佢哋就會比較特別啲嘅，因為佢哋嘅身份，佢哋既唔係好越南嘅 freelancer， 但係咧佢哋又唔係外國人。咁就有一個 Nick 咁樣嘅群體喺度，咁而更加多嘅咧就係一啲好似阿毅咁樣嘅一啲 freelancer， 咁佢哋係通常係咩人咧？佢哋好多時咧都係屬於軍隊嘅攝影師嚟嘅。南越軍啊，咁所有嘅軍隊嘅係啊，就係南越軍隊嘅攝影師啦，佢哋負責記錄嘅戰場啦。咁但係因為佢哋幫南越軍隊做嘢咧，嗰個收入係不能夠同所謂嘅外國公司相比，即係唔你同 NBC， 你就係住酒店食酒店嘅嘢。你晚晚飲酒，或者喺個戰場嗰度，你一路影相，一路拎支 gin and tonic 出嚟飲咁樣，即係冇可能有咁樣嘅生活。咁所以呢一批攝影師咧，呢一批咁嘅越南 freelancer 咧，佢哋就透過賣相俾呢啲外國公司咧，而獲得一個外快啊，即係所謂嘅賺少少外快。咁例如阿毅咧，佢即係阿毅佢聲稱佢賣咗呢幅相俾就係美聯社啦。咁而因為佢嗰管菲林入邊咧，佢淨係要咗呢幅相啫。咁而呢幅相為佢帶嚟咗乜嘢咧？就係20蚊美金，即係非常之多啊！係非常之多。佢仲請咗其他人飲嘢，即係佢請咗其他人飲酒，係啦。同埋唔好忘記喺戰場上邊，你能夠賺到美金咧，係唔同嘅，係與別不同。即係你賺嗰啲軍票咧，都可能有機會係廢嘅，但係你賺到嘅美金咧，就係實打實嘅金錢，真的錢嚟。咁猶如黃金一樣。咁阿毅咧，佢本身係咩人咧？其實佢 OK 嘅，即係佢係有一定嘅教育水平啊。即係佢其實係喺美國讀過書，即係佢係讀過即係佢攞到 cert 嗰啲，係啊，讀攝影嘅。咁所以其實佢為南越軍隊做攝影師咧，即係佢係講到英文嘅，即係佢講到兩嘴英文嘅。即係我相信只係喺個紀錄片，因為佢已經係即係可能又中咗風啊。然後因為可能用越南文訪問佢比較方便咁樣啦，咁但係其實有一啲普通嘅對答咧，佢係用到英文去做嘅。咁而佢影呢幅相啦，當時嗰日發生咩事咧？就係
佢係一個 freelancer 啦，所謂嘅，係然後佢識揸車啦，然後喺當日咧，原來就係有一批外國嘅攝影師，佢哋想去呢個地方，即係佢哋覺得佢哋聞到應該係有消息會發生嘅，佢哋需要一個所謂嘅 driver 啦，即係有一個司機去揸車帶佢哋過去，同埋一個識路嘅人咧最緊要。咁所以咧就係由阿毅咧去做呢個司機，咁啊車咗好幾個呢啲咁嘅外國攝影師，包括阿 Nick 在內，即係呢個越南人。咁咧呢一車人咧就去咗即係嗰個事發地點啦。咁所以咧其實佢嘅存在咧係 prove 到嘅，即係 prove 到阿毅係存在喺嗰個地方嘅。咁好啦，下一個問題就係佢有冇影到嗰幅相咧？係咪阿毅影嗰幅相咧？咁佢聲稱佢影到嗰幅相啦，就係因為其實如果由嗰個後來嘅一啲證據入邊，你會見到咧，當時係有一批攝影師咧係企埋一排嘅，即係影住阿金福，即係嗰幾個僆仔咁樣跑出嚟嘅。咁而咧喺嗰度咧就要揾阿毅喺邊咧？阿毅咧似乎就喺右邊，係自己一個企喺度嘅。咁所以佢疑似係出現喺一個正確嘅位置啦，因為即係好似踢波咁啊，即係你要入波咧，係啊，你入波你首先要喺個波嘅隔離，咁咧佢證實咗佢似乎喺粒波嘅隔離，即係所以佢係喺一個合理嘅位置。咁佢話咁佢影一幅相啦，即係佢一路等，佢話佢覺得呢一個係一個好重要嘅畫面，所以佢就影咗幅相。咁影咗幅相之後咧，當然佢就成卷菲林就俾咗美聯社啦。咁因為佢係賺錢噶嘛，諗住。咁而後尾咧，美聯社決定用呢幅相咧，我哋知道，咁咧就俾咗20蚊美金佢。咁咧，同埋佢哋唔知點解佢呢個又係一個好特別嘅一個疑問啊，就係美聯社呢個 Hotfast 嗰個主管咧就印咗幾幅相，即係將呢幅相就印咗幾個好大嘅 copy 咁樣，就俾咗佢啦。即係就係咁，而當時咧即係聲稱其實呢個係一個普遍嘅做法，即係如果你用咗嗰個 freelancer 嘅相咧，你又咁啱印多咗咧，你就會俾佢即係做一個紀念又好啊，點樣都好啊。咁所以呢個咧就衍生咗一個問題啊。咁首先嗰幅相係冇咗啦，第一個疑點就係因為聲稱俾係阿毅嘅老婆撕爛咗抌咗。咁而另一個疑點就係如果真係唔係阿 Nick 影嘅。即係佢哋真係改咗個作者嘅 title 落去，咁點解佢哋仲會將呢幅相印翻俾阿毅，俾佢留底咧？因為係唔 make sense 噶嘛，即係如果你想毀屍滅跡嚟講，係啦，其實毀屍滅跡嚟講，你係唔 make sense 噶。咁而第一個下一點咧，我相信大家都會疑問嘅就係點解佢冇當時就講咧？即係毅冇去點解冇去拗呢樣嘢咧？係啦，因為咧。其實呢個咧就比較深層次啲嘅問題咧，就係屬於其實呢一批咁嘅 freelancer 咧都係想賺錢嘅啫，工作性質。即係你諗下，係佢有20蚊美金係 nice 嘅，呢件事係好嘅。咁所以佢哋就唔會，佢當刻唔覺得重要啊，因為佢唔知道呢張相會攞普立茲獎，佢覺得呢張相價值就係20蚊，而 just another day 係20蚊佢就合理啦，即係佢冇呃嗰張相。係啦，有人要，而且有美金收。咁而後來當然啦，呢幅相攞咗獎就係。然後更加值錢啦，就係另一個故事啦，幾千萬個20蚊啦，呢張相就真係。咁但係對於一個越南嘅一個 nobody 嘅 freelancer 嚟講，佢最大嘅目標就係買咗呢幅相，拎20蚊美金，請大家飲杯酒，然之後拎翻去養家。呢個對佢嚟講係最重要嘅項目。咁所以咧就形成咗咧，佢冇當時就去爭取呢幅相嘅 credit，而後來咧佢亦都冇能力去爭取啦，因為佢亦都知道佢冇證據喺手。佢都同唔到人講，因為美聯社係大噶嘛，即係美聯社係大到不得了噶嘛。咁而佢亦都喺個戰爭入邊啦。咁少少補充嘅就係後來佢點解會去咗美國咧？就因為佢咧都算係人中之龍啊。我覺得佢後來係幫美國大使館做嘢嘅。咁所以到美國美軍要撤出呢個越南嗰陣咧，佢係成功係被撤出嘅。咁所以佢就被撤出去咗美國生活咁樣。咁所以其實佢係啊，即係你講下，其實係大把越南人留翻喺越南噶，即係被遺留喺越南噶。咁佢能夠成為少數可以去到美國嘅人咧，其實佢係一個非常幸運嘅人啦。咁當然啦，之後佢而家就喺加州啦，跟住佢個 house。咁咧佢就喺美國生活啦。咁佢嘅小朋友都帶咗去美國咁樣。咁所以咧，其實佢就係住喺美國，但係咁啱就係佢喺越南嗰段可能探親啊，即係嗰段時期咧。
就咁啱就有人就俾 Gary 鬧到，就鬧到啦，就做咗嗰個訪問啦，即係有個越南記者就係做咗個訪問啊，同佢，仲要係用 iPhone 影嘅啫，我就咁睇啊，即係佢啲畫質非常之差，我估計都係用 iPhone 影。其實呢件事好 real 咯，即係我哋做好多時候好多嘢嘅時候就冇可能有啲最好嘅設備，同埋即使你可能俾最好嘅設備，都唔及一個真實好嘅 content 嚟得重要。呢個就係我最後睇呢一段片嘅感覺。好啦，跟住我哋講咧，就會講佢點樣伸張正義啦，之後追討嘅過程，或者有啲咩其他證據啦。咁呢個咧會喺會員集嗰度出現嘅。咁所以咧，如果大家想聽落去咧，就即係做我哋嘅會員啦。